咩啊？咩啊？我冇嘢㗎，做咩？我有嘢又點啊？有嘢。我點解同你講咩？又唔係同你講。咩啊？咩啊？乜嘢啊？我好驚啊！好撚驚啊！知道啊？快過嚟啊！快啲啊！我打你啊！你揾人嚟咯！隨便啊！隨便。喂，我攞嘢啊，大佬！你唔係出聲啊？咪出咗聲咯！頭先唔係出聲咩？頭先冇出聲咩我？你癲咗啊？我點癲啊？攞箱嘢入唔得啊？依家係咪攞箱嘢入唔得啊？咁啊點啊？我唔驚啊！我唔驚啊！喂，誒，啱啱錄低晒你講嘅嘢啦。好啊，掂啊，我好撚驚啊！哈哈！我係堅撚咗啊！走啊！咪壞人槍咪壞人槍咯，咁點啊？走啊，傻閪！嚇？食咕碌喐手啊！食咕碌！嚇？我唔會喐手喎！嚇？我唔會喐手喎！你冇行出呢個門口咯！嚇？我話嘅。哦，收到啊！嚇？收到！認住我啊！我點解要認住你啊？嚇？我做乜嘢要認住你啊？你傻撚咗啊你！癲啊你真係！你老母閪㗎！我屌你啊！大聲啲啊！出嚟啊！喐得我！啊！喐得我！快啲！出嚟啊！黃哥！啊！你想死啊？啊！死吧！我依家攞箱嘢入係咪唔撚得啊？嚇！喂，有人企喺嗰度，我係咪擔心有人攞我啲嘢啊？我依家拉翻落嚟係咪唔得先？我講乜撚嘢？依家你咪攞箱嘢入係咪唔得？你係咪想死啊？我依家係想死啊！出嚟啊！做咩要出嚟啊？啊？點解要出嚟啊？出嚟啊！食咕碌！點解要出嚟啊？點解要出嚟啊？做乜撚嘢呢度？我嘈咩啊？依家喺我鋪頭入緊嘢。你依家入嚟，做咩要我出嚟啊？你唔係驚啊？你驚呀嘛？行入嚟打實我！我打你唔撚使我喐手嘅，戇鳩！你死撚咗都唔知咩事啊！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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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啊好啊好啊！我知道啊，係啊！隨便啊！隨便啊！你睇撚住添啊你，戇鳩！你唔識我啊？梗唔識啦，老鼠識閪啊！喂，攞箱嘢入又話我咩喎？我講咩嘢？講咩啊？心照睇撚住啊！唔撚中意報警，話我控下你。我嘅特有佢就已經知道㗎啦。你老母企喺度，你叫乜撚嘢喺度？啊！我叫咩啊？你點啊？我叫過啲咩啊？屌你隻狗嚟㗎！你喺度吠啊！幾時有吠啊？條雞係咪你啊？冚家鏟啊！真係俾你吹啊！真係呢個四大機。入嘢啊！我要做嘢㗎，大佬。我話嘅，你睇撚住啊，仆街！我好撚驚啊！好撚驚啊！俾人邊個做緊啲生意啊？好撚驚啊！你㗎唔家產？係啊係啊係啊！我條街我啊！我由細喺度玩大，我就怕。嚇！屌你老母閪啊！傻閪頭啊！成住呢頭啊！全部由細玩到大啊！嗰啲大佬個個都大啊！叫佢再同我講咯！你講乜撚嘢喺度？咩啊？嚇？咩大佬啊？咩大佬啊？咁啊個個都係大佬啊！乜撚嘢叫大佬啊？乜撚嘢叫大佬啊？乜撚嘢叫大佬啊？叫佢過嚟！做咩要叫佢過嚟啊？你搞我，佢咪會過嚟咯，就係咁簡單。睇撚住啦你！我睇撚住啊！我好撚驚啊！你阻撚住我門口啊！我點解？你阻撚住到時街啦，唔家產！你咪報警咯！我好撚驚啊！驚啊！有得埋要驚啊！街嚇！屌你老母閪！點解你阻撚住我啊？阻自己啊！屌你老母唔屌你都唔得！點屌啊？你一日咪企喺我門口搞我啊！開咗都唔得！喂，我依家你要攞嘢入啊！我你老母！你老母！我有搞你咩？你唔係咪你我搞你？咁你開出嚟啊！做都唔得！咪我嗰度有貨啊嘛！我依家係咪攞貨唔肯得？幾錢都屌撚柒你啦！屌我喎，好撚曬你啊！咁啊，baby！屌我！我係大癲嘅！出嚟啦！做咩要出嚟啊？你點解唔入嚟啊？呢個撚樣屌你老母報警！報啊！報啊！
租我大我啊！我撚夠你有本事你嚟租。你把錢啦，當你過你啦，戇鳩。你有錢你咪可以去租噶嘛。做乜撚嘢呢一度？咩叫嘈乜嘢？咁你真係企喺我門口啊？你老母！嘈！我老母俾你嘈啊！我撚鳩！我有個企喺度傾偈，你老母都唔得。咁我依家係咪有嘢喺嗰度啊？你老母有條撚啊！有條撚！你依家我同你講啦，我啲鎖我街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咪報警咯！你報啦！你先報！你啊報啊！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閪啊！屌閪！你啊你屌啊我屌啊！過嚟啊！過嚟我屌柒佢！我臭閪啦！行出嚟啊！點解要行出嚟啊？你行入嚟啊！行入嚟打鳩我啊！你行出嚟咪打啦柒你咯！入嚟啊！你老母企喺度，你老母臭閪都30刀，你老母臭閪，好似條街人嚟嘅啦！咩叫我條街我啊？你而家你行埋嚟啊！咩叫唔得啊？又同你講唔得啊！我有冇同你講過唔得啊？你行出嚟啦！你行入嚟啊！你入嚟啊！你過嚟啊！我冇鬧過人，冇話過咩，一行埋嚟就話我係咪想死？啊！喂，你只係西企嗰個位嘛？我頭係出嚟，入嚟啊！頭係出嚟啊！入嚟，出嚟，你入嚟啊！過嚟啊！你老母頭係，啊！我好撚驚啊！你老母頭係喐閪鳩你啊！你老母頭係，你咪喐咯！等咗你好撚耐啦！咩啊？你瞓夠未啊？我係中意瞓啊！咁點啊？到我哋咪大啲啦！行出嚟啊！你行入嚟啊！行入嚟啊！喂，幾時有鬧你啊？有話過你咩？你跪領夠未啊你？我有話過你咩？你跪領夠未啊？幾時有話你啊？邊走你跪夠未啊你？喂，我冇話過你哋噶，係你走過嚟屌柒我咋？屌你都企喺度，柒一隻做乜撚嘢喺度？係啊，正常啊，我屌你都正常啊，柒頭！出嚟！你老母出嚟！你入嚟啊！呢個就公道你真係點啊？做咩啊？成日叫我出嚟喎，又入嚟啊！撚樣！係啊！我有鬧你咩？頭先我叫你唔該啊，仲要講唔該啊！唔該行開少少咋，縮手啊！我而家咪做緊我生意咯，我咪做緊我要做嘅嘢咯。喂，我叫你唔該謝啫嘛，咁你點啊？有咩問題啊？啊？有咩問題？我唔知有咩問題喎，真係。啊？梗係有啦，頭先唔該縮手。啊，你聽住㗎，你喺隔離啊。你因為啲乜嘢要調查我，你自己講啊！錄就錄低晒，聽又聽到晒。我係冇講過任何嘢噶，冇鬧過人，啊，冇講過粗口。你又行埋嚟調查我，係咪唔想？係咪想俾人打？啊，我知你住邊，你同我講噶嘛？點啊？冇得點啊？點啊？可以點啊？我梗係冇得想點啊！你想點啊？我而家問你，你企喺我門口，你問我想點喎？我咪想做生意咯。點啊？我咪做緊我生意咯。喂，你走過嚟辣鳩我，叫我就問我咁多嘢講喎，我有鬧你嘅嘢咩？啊？你咪辣咯。我就睇你點樣做。好啊！好話嘅。多謝。低晒啊嘛！係啊！你咪報啊！你咪報。你驚你報警？報咗咩驚要報警啊？我唔需要報警啊！你驚你就報警啊！我唔驚啊！我撚識。我係癲㗎。係啊，行出個門口睇下點樣啦，開始。係啊，問清楚人我係咩料，你先好搞啊！話俾你聽。我咪同你講句唔該謝啊！你咁撚樣啊，走過嚟啦，就嚟啊！
屌柒我啊！咁撚樣都得嘅真係。啊好撚彩又講句唔該啊！哇！如果冇啊，咪俾你屈鳩我。睇住把遮啊啫，嘈咗咁撚耐，你都睇唔到嘅，咁死啊！你隔離嗰個啊，嗰個裝修嗰條柒頭啊，係啊，我叫佢唔該縮手啊，佢咪嚟埋佢個 friend 一齊落嚟屌柒我啊！你唔落嚟啊？南威。咩啊？南威。喂，我攞嘢啊，大佬！出聲咯，頭先唔係出聲咩？頭先冇出聲咩我？我唔點邊啊？攞箱嘢入唔得，依家係咪攞箱嘢入唔得啊？咁啊點啊？我唔驚啊，我唔驚啊！係啱啱錄低晒你講嘅嘢啦，好啊，掂啊，我好得驚啊！呢度係落山道咧21號地鋪啊，啱啱我俾人恐嚇啊，係啊，有啲係啊，有啲即係我唔知啊，佢有兩個人我都唔識佢哋嘅，鋪頭，我係鋪頭入邊做嘅嚇，我係老闆咯，係啊，係啊，我姓邱㗎，我自己錄低晒，日進報社落山道，係啊。係啊，好啦，拜拜。邊個嚟吹風機啊？係啊，同埋佢嗰啲人，呢個你識唔識佢啊？你去邊度啊？喂，過嚟先啊！我見到吹風機，過嚟。唔使啊，係啊，到咗啦。
你聽個電話先。我見到佢喺度講嘢，吹風雞啊！我有錄咗先。冇走先，冇俾你走先。唔使影唔到啊！又搞啲咁嘅嘢，唔好俾佢走，有鳩佢啦！佢住邊度係人都知啊！佢行埋嚟，你識唔識佢啊？唔識喎。唔識喎。邊個啊？嗰個咩啊？條發嘅喎。條發邊個嚟㗎？條發佢喺度做嘢㗎嘛？做乜嘢？唔係佢咪話叫我唔使開路，佢哋擺隻手喺嗰度，我叫佢唔該縮手，拉落嚟咁頂住我身，推翻上去啫嘛。之後再拉落嚟，冇頂到佢冇成嘅，就仲同佢講咗句唔該㗎。之後佢話係啊，問我係咪唔使喺度繼續做啊？係啊，又話知我住邊啊？我而家好驚咪報警咯。係咯，唔使唔好過去啊！唔使知你唔好過去啊！佢攞我哋鎖匙嚟俾人哋啊！嚇？呢啲唔使趕住啦，依家趕咗呢筆先啦。呢個即係條法㗎嘛。報咗名睇下佢點先，係佢恐嚇。佢話喐，佢話喐我唔使咩？唔使佢出手啊嘛，係啊。唔使過去啊！真係唔好過去啊！你過去一陣搞到鑊出嚟，你真係麻撚煩。我冇啊，我冇細路仔啊。而家等啲拉人嚟啊！我食飯啊嘛，我要焗飯食啊嘛。唔知你。佢攞我哋鎖匙去配俾人哋去做緊。呢啲係乜以前嘅事嘛？以前個事都唔應該啊！你冇問過我話攞我哋鎖匙去配俾人，係咪啊？你點可以攞鎖匙去配俾人？嗰時我哋有份啊嘛。係人都知㗎啦，都估計嗰個對老或者話應該揸到咁做嘢，咁我問佢啦。你等下啦，有排啊！屌你啦！冇嘢啊？點啊？我點解同你講咧？又唔係同你講。攞真嘢入唔得，依家係咪攞真嘢入唔得啊？咁啊點啊？我唔驚啊！我喺度食飯啊嘛。由細玩到大啊！你大佬咁我都大啊！我攞係你啊！你做大料啊！你有威啊！使理佢咩？唔使理佢啊！咦，唔好聽我哋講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度有得睇㗎，呢度嗱。有得睇啦！呢度有得睇㗎。你做乜嘢啊？依家你咁樣大聲我老母打啫！出嚟！我出嚟你打我！過嚟呢度啊！佢直溝啊！佢通街啊！佢通街啊！你冇打我老母啊！我同你講，叫佢攞過嚟。你問佢嗰邊喺度傾偈，你咪你搞我老母啊！啊！我搞人哋，搞咩人哋啊？你同你講啊，係啦係。搞咩人哋啊？去邊個俾人？你做咩做地產嚟睇樓啊？邊個地產啊？你唔知我哋有份㗎？唔知我哋負責嗰嘢我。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地產唔關我事，阿姐。佢要咩地產業主唔俾㗎？唔關我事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扮乜嘢啊？個個都知啦！
叫我屌你啊！一成日我同佢同學嚟啊！哇咁樣都話，哇咁樣屌自己老豆真係好啦戇鳩，點解會有啲咁嘅事發生㗎？邊個戇鳩啊？快去打你老婆，打到咧黑晒啊！係啊，屌你老母你睇到啊！我唔係睇到，我聽你人老母哋講啊！打到我老婆，啊，自己啲阿嫂都係咁話你嘅，你有冇撚辦法啊？阿嫂屌你老母，阿嫂屌老母啊！屌你老母頭係，真係冇撚辦法你老啊！母頭係呢個手唔得法，邊個九唔搭八啊？你就九唔搭八。你九唔得法，你攞嘢唔俾錢上車，邊個唔俾錢上車啊？屌你老母關你撚事啊！咩叫關你撚事啊？你老母跟住你下起啲啊！屌你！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入嚟啊！入嚟啊！我叫你！而家就嚟啊！做咩啊？做咩點解要成日要我出嚟啊？你行出嚟入嚟啊！你係咩？咩叫唔得啊？你嚟呢個門口係我啦！喂！攞！快啲攞喺度嘢喎，100蚊喎！係啊，係。又唔俾錢，嘈得好犀利啊！你啊！你老母頭嗰啲人咁樣講，頭係21號嘛，落山道美景街口嘛。我捉你落嚟，你係咪喺地景街啊？做咩俾佢㗎？屌你老母你講咩撚嘢啊？講咩嘢？你攞我對嘢噴俾人飲啊！屌你老母頭係咁。話你真係人衰啊冇啊！你睇個閪樣都係咁啊！攞對嘢喎，係咁俾人飲喎，唔使俾錢喎，分俾啲人都飲。屌你老母同我癲狗啊！屌你老母頭啊！邊個癲啊？跟住我老母阿嗰個要批我哋唔好再搞我哋㗎。你偏偏攞去攰咗。終於有機會俾你屌到我啊！係咪好開心咧？到咗啦！做咗咁耐。嚟緊啊！啱啱打嚟啊！唔使啊！啊你去啊！跟住追通街又搭追通街喎，我哋拜神攞個隔離拜神，幾多個拜神都唔得攞嗰啲嘢嚟養我。屌你老母頭係我叫我阿嫂落嚟嚇！屌你老母頭係！你咪叫佢落嚟咯！屌你老母咪講乜撚嘢先啊！屌你老母！講咩啊？我屌你老母又話我阿嫂講乜撚嘢啊！屌你老母個頭係叫佢落嚟嚇！又咪搞啊！又全部人都講啊！乜嘢臭閪啊！客氣啲啊！屌你！唔係佢頭先啊！佢隻手咧就擺咗喺個閘度啊！一件事係咁嘅，佢隻手擺喺個閘度。咁我咁啱行過去，我驚人有人偷我嘢嘛，我咪話唔該。咁啊我縮手，咁啊拉落嚟啦，咁頂住個箱，咁冇整到佢隻手嘅。之後咁我拉翻個箱擺翻嚟呢度，再拉落嚟，之後行翻入嚟。之後佢同佢個朋友又開始喺度恐嚇我啊！你係咪唔想喺度繼續做啊？咁樣啊，一路開始咁樣鬧咯，係啊，之後又粗口。佢又喺度玩過好多㗎，跟住咧呢個阿媽發成係搞我哋㗎嘛，你攞對嘢喎，係咁分俾人哋飲。以前嗰啲算啦。話你驚我唔俾你啊？得啦，你以前嗰啲。有啊，我為捉佢，我唔係以前。咁你而家係啊？佢話要喐我，唔使佢哋兩個出手喎。又有一個就啱啱行走咗啦，不停咁恐嚇我啊！有。嗰時報案。哦，係喎。俾翻佢拎翻你手先。喂，之後又話我阻街又剩，咁佢隻手搭住我個閘，係咪佢唔啱啊？我都冇講咩，我真係講唔該縮手。即係佢咯，即係你哋之間都唔係第一。係啊，落嚟之間就可能就之前都有啲拗撬㗎啦。不過你都冇理由擺隻手上去啊，係嘛？明白。係咪先？我都擔心我嗰邊有嘢俾人偷㗎嘛，我企喺呢度係嘛？做咩啊？要咩？追中街咯，追中街喺度搞我哋咯。嗰個你哥哥話攞張嘢咋，咁佢就搭住我哋嗰鐵閘，咁咧叫佢縮手。係10蚊。佢喺度叫53776295 53776290 53776290。好瓜喎，美景街86號，安龍大廈。係人都知佢追中街㗎喎。安龍大廈。
有咩你咁樣真係唔掂喎，佢咁樣啊。咪係咯，係咁冇人嘅係嘛？你啱啱話裝修，人哋冇叫你同嘛唔啱啊？你又講我哋俾代啊？嗰啲唔使理佢啊。唔係而家發生係啊。你邊好嘢啫？而家就係佢就掂住㗎，佢私手人咁樣。點可以帶人哋去㗎？開頭係嘛？我哋冇叫你啊嘛。咁我咪啊，知道到我都有嘢㗎嘛。呢學嘢其實係自己即係偷好多啲驚，即係係咩？咁我話呢個箱喺度，我話唔該手咁樣拉落嚟啊！呢一拉落嚟定唔掂咯？佢手喺度掹啊，冇見到佢嘅，咁我再攞翻落嚟。之後就拉翻落嚟，咁我冇整到佢，我真係有講唔該啊！之後開始嘅咪喺度做啊！我都問我話我要搞你啊！我哋唔使喐手啊！就係咁啊！不停咁嚟喎，係啊，仲係啊，又侮辱我老母，又侮辱我啊！唔係真係次次都搞唔掂，唔緊要，今次你點都要幫我啊，跟親佢。係啊，你冇理由係嘛？唔得㗎，成日喺度出曬名，俾人叫出聲，咪又攞嘢，唔准買啊！我俾咗啦。咁樣邊得㗎？成日喺度。嗱，錄我又有錄。你唔好揾你停一停啊！我有錄影，你唔好講之前，淨係講金單先得唔得啊？唔係人哋買嘢又叫人哋唔好買。一睇人哋以為我哋傻唔做啊！你就係咁講之前係過去嘅事嘛。以前你同啲客人講以前有得同佢點講以前咧？佢當你傻唔做咁樣，就係仲撚衰。係。佢唔係第一次喺度玩嘢。你唔好睇人理佢住，嗱，就係咁嘅，佢真係佢就開頭摸住我個閘，之後我就行埋去講唔該。縮手咁拉落嚟啊，拉唔到啊！總之佢隻手就冇整到佢啦，之後就再拉落嚟啦。即係細聲少少。係啊，就再拉落嚟啦。之後佢又開始啦，係啊，即係話我唔中意佢啊，剩啊，就係咁恐嚇我，又話係啊，要喐我唔使佢嚟出手啊，係啊。有冇受傷先？嚇？有冇受傷先？傷就冇啊，不過佢恐嚇我啊。即係你個。衰中街咯，衰中街咧喺度搞事咯。啊，個手搭住人哋個鐵閘喎，叫佢鬆手唔該啊。係咁啲老母喎，係咪佢要鬆手搞我哋咧？唔使自己鬆手喎，呢啲唔係好行，係咪先？喺度買嘢，成日喺度玩嘢。啊，佢女啊，佢侄女嗰啲個個都話唔好買嘢，定緊啊你啊，咪又叫佢裝修，唔係我哋叫佢裝修嘅話，你將我哋手買幾萬半睇樓喎，你係咪要問過人哋嘅？係咪先？攞嚟賣攞嚟都話，你都問下人哋話，業主又叫你租房啊？業主冇叫佢租房㗎，你對我哋嗰時係咪要問過我哋啊？你可以對到自己人嘅咩？太多事你一定要拉佢，唔拉佢一叫唔聽，好似阿陳生咁咁。插個廢路電視都冇用。你都要叫佢唔好見我哋夜晚，集都冇見晚，你成日都去走啦嘛，真係咁惡我。就算有廢路好。你可以叫我唔好見我哋。買翻嘢飲啊！買咩飲啊？要睇福我先，係，我唔到啊，佢俾凍啲我。我話俾你聽下，我叫我阿嫂同我指正，我話俾你聽下，你老母仔，冷靜啲啊！佢唔係一次㗎啦，佢一名都俾人叫衰中街嘅。
一定要拉佢㗎，唔拉佢唔得啊！唔係一次㗎，係嗰個衰東雞咯，佢個名都叫衰東雞係嘛？咁佢將嗰啲手個擺呢度就就會嗰啲手咁咯。咁又唔得喎，係咁。嗰個唔知又喺度講嘢。佢名叫黑山藍衰東雞㗎。呢個去到。唔係人哋買嘢又叫人哋唔好喺我呢度買嘢。係咪人哋嗰客買嘢都係唔好喺度買嘢。人哋個客買嘢捉住人哋唔好買，攞錢出嚟行過嚟做喎。咩我有咁個嘢，你買就買，唔買就唔買啦，係咪先？又叫人哋唔好買喎。飲對手更加你哋唔拉啦，我已經對我好多次啦，飲對手啊佢，即係佢又翻嚟嗰啲好牌。依家今日有隻黑兵新出喎。哇！有咩分別？佢好似嗰啲咩要蘋果嗰啲。我唔要。話呢個。唔係我打俾阿弟仔喎。咩啊？喂，冇嘢啊。喂，呢個係火街嚟㗎。咁多人做雞。點啊？喂，你仲？喂，你可以報警㗎嘛？喺度派卡俾人上樓做一樓一喺度，唔好以為冇睇到，我哋俾錢去租點會話做街啊？你嗰啲唔係佢要阻街嘅，佢可以用正常嘅途徑嚟投訴我哋㗎嘛，唔係可以行埋嚟咁樣鬧我哋㗎嘛。喺佢係嘛？好個人嚟講，個人評論啊，佢完全係發囉禮先話你阻街嘅啫。即係話我哋咁啊呢啲啊我唔知嗱，唔係阻街係算嘅，但係有問題阻過你唔認頭，咁你而家同佢嘈，咁你梗係講你有啲唔啱嘅地方啦。咁所以而家咁樣你同佢嘈話阻街呢個問題係冇意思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的確你哋係阻街，佢嘈唔係因為你嘈㗎，你同佢叫我嗌鬧他係咪？咁你而家仲繼續嗌冇效果啦，所以你而家係冷靜啲，係啦，我哋嗰邊有處理緊嘅，而且你睇到佢十個曬樣，你要咩？報紙啊？咁佢哋咁講咧，佢喐手咧，唔使我哋喐手都有人搞到我哋有乜嘢係咪？佢話我哋冇聲啊，就捉唔到啊！呢啲嗌交嘅説話嚟啊，係。呢啲同你唔可以佢人哋買嘢又唔俾人過嚟買嘢喎，捉住人哋喎，都攞錢出嚟又唔係你買，
你買就買，唔買就算啦。你買嘅都唔係俾錢。但係另外嗰個就係佢啦。你唔知啊？我知道，我認到佢呢度閉路電視，買嘢又唔俾錢，人哋買嘢又唔俾人買。啊！人哋配。我真係有講唔該縮手喎，你都聽到喎喺隔離。係啊，你要知道呢件事咩事啊？我唔知佢咩事，我企喺度咧點乜嘢喺度。我真係有講唔該喎。咁你就唔好入到啦嘛，人哋。真係有講唔該喎。你又唔知咩事就唔好出聲啦。我唔知咩事，我企喺度。咁我唔係同你講嘅喎都。我唔係你阿媽我就唔咁啦，我你知唔知啊？佢唔係第一次喺度搞事㗎。佢還佢，我還我。我冇搞你㗎，真係冇搞你㗎。由頭到尾我真係冇搞過你㗎。你阿媽幾廿年，我咪攞屋企成百蚊嘢去分俾嗰啲阿叔飲，又冇俾錢我話你嗰度又冇俾錢我，你驚我唔俾錢你啊？陣間閃嚟閃去就係喎，你要俾啲咩㗎？打唔打錢啊？幾多錢啊？配我哋啲人去睇樓啊！你有冇問過我哋啊？係嘛？冇叫你配嗰時俾人睇樓嘛？傾偈無端連我你都係咪先？我真係講唔該縮手啫喎，咁你係咪先？我真係冇去辣，主動去辣你喎，因為我平時對佢嘅態度，我直頭係唔會講唔該㗎。今日可能啱啱瞓醒行落嚟，真係講唔該嘅。跟住你行埋嚟，喂，你係咪係嗰啲嘢唔講啦？算啦，唉。呢度有得睇啊，係啊。我冇鬧你嘅，真係。攞錢出嚟又捉住人哋唔好喺度賣。但係你咪有人供，喂，攞手到人你咁樣不停咁樣鬧嘅，你邊個都會還拖啊，係咪啊？好老實講句。喺度玩幾耐啊？玩幾多嘢啊？一樣還一樣嚟嘅，你都要收下你自己啲錢。咁樣你如果調翻轉你俾人鬧，你會唔會咁樣？你講一句啊！如果你都唔會嘅，咁我以後都唔會咯。企喺度吹兩句水啊！冇話過你真係。吹水嘅話，佢唔係冇玩過我哋嘅喎。我就真係完全我目標唔係你，真係唔係你。頭先佢如果有咩得罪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，真係我唔想嘅。買俾佢㗎。但係你下，如果係佢，真係佢，我真係有講唔該啊！你真係有聽到㗎。係咪先？你話你俾人鬧，你會唔會還到？你幫我係仲衰啲嘛？仲得啲啊？你冇啦，佢應該都唔幫。啊呢排。我講㗎，嗰個衰。